個咩嚟㗎？呢個係金錢草啊，佢作用好多㗎。佢就好似通渠佬一樣，專門醫治一啲尿急尿痛、小便唔通暢嗰啲，佢可以即刻幫你打通。另外仲好似碎石王一樣，可以沖走啲腎石、膽石，可以同啲小沙粒講拜拜。又有清肝膽火嘅功效，如果有啲朋友仔口苦、眼屎多，咁內服佢就啱晒啦。如果俾蚊叮蟲咬，咁又可以用啲生金錢草外敷患處，皮膚即刻涼浸浸。哇，原來咁多功效㗎，多謝晒你分享啊！